佢好似成日跟住黑衫嗰邊，白衫嗰邊唔識跟。咁樣好啲啊！識酸嘅，咁樣好啲。咁樣起碼睇到個貨。咁樣都 OK。係有好多，不過好細咯啲人變咗。OK 嘅，你又擺翻前少少。頭先咪。要清啊清啊！好 OK 啊！又可以擺翻前少少，但前少少又冇去。係前少少好似熟習埋。可以 cut 埋精華。佢而家酸近酸完喎，依家。而家進步咗啦，鬧兩句進步咗。醒咗喎，突然間。後尾擺翻前啲。上次錄都係唔識酸近酸完都唔識㗎。即係呢個角度，即係要呢個水平。但係又唔係啫喎，好似。對翻前少少。係咪一個好波？但係佢都中意好波奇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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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之後可能跟住唔係啊，係因為嗰個唔錯，個推實，因為而家太細咁樣。我都係做咗嚟。而家就周圍咁上完線就介紹多一兩個。好似未喎，真係。好唔實啊！開會咧，我要做啲集數，即係我默聽。成日聽到 PC 得，即係搞係都係可能諗嗰啲公務員事務局。OK OK。或者車上嗰啲好難廢喎，乜撚嘢都推。因為我冇揾 title，即係 幾個我諗都得。乜撚嘢都唔關我。後邊波，開始波。佢哋總之就乜嘢都射啦。係冇力㗎都。呢個讀書啦，即係佢又唔係傻嘅，但係你知唔知佢係射啊？你冇呢個角色就係射得兩。冇啦。佢要求多多。上家啊，應該叫做。佢哋算唔算？唔算，因為而家係咁，佢哋都要搞。鬼啊鬼啊！好波。係一個好簡單嘅事，即係你唔係有個平台抌晒啲客上去，即係咁樣好理想啊。咁但係通常咧，你都係出啲咧，佢自己大廈咧都係好多 special offer，我咁樣幫你搞啦，客嚟幫你收La boubou. La boubou. La boubou. La.
係都係影唔到，都係差少少。吞嗰度吞唔到喎，好似要後翻啲可以。要後翻，好似頭先仲好啲。得啦，好波！呢個位好啲啊，太近。係可能係個 iPhone 有問題，冇得0.5嘅喎。唔係我有部新嘅我有，冇買啫，攞部舊嘅啫嘛。咁呢一條幾勁？成擊㗎喎，嗰啲字啊，擊幾㗎？如果你拍晒個半鐘。而家係魚啊！而家係魚啊！屌！就係呢個自動追蹤。洪水上個禮拜定唔知前個禮拜同我講，我終於買咗個自動追蹤。係啊，得唔得啊？而家個自動追蹤。追到，不過都係呢入波係追唔到。推晒！我哋啲入波全部追唔到。上個星期啲入波咧，明明1-1咯，明攻緊，跟住佢冇兩球都追唔到，轉翻嚟中間咯。上個星期。係啊，佢唔知點解佢有陣時唔知點解追翻去中間啊。因為我哋個方式太快啦，佢跟人嘅，佢係跟人嘅移動㗎，佢唔係跟個波。不如直接影住對面個龍算，即係我哋都唔想睇我哋啲波嗰啲啊。即係你永遠都係我哋入波。你都係想睇自己入波啊嗰啲嘅啫。永遠都係我哋自己入波。不如直頭擺個 cam 俾你錄啦。哦，影到你條底褲啊！影到條底褲啊！影到你條底褲。好似去日本嗰條友仔。我影到你啊！你遮住翻。係你條底褲遮住咗。我想講有一日朝頭早喺黃埔見到光頭。光頭。哦，見幾次喎？黃埔啊！見幾次喎？參加過。保安。哇！靚波。係咪鎖車嗰啲啊？都唔係。我覺得佢要着老西㗎。係少老老西。半老西，會鎖都鎖著。畢業。有咩感想啊？呢個係亞迷，有一年第2啊嘛，都未必喎。始終呢部爭3分啫嘛。呢部11嚟，但唔關事啊！你喐都係靠嗰嚿嘢。係靠嗰嚿嘢。嗰嚿嘢唔夠快，你 iPhone 20都冇。唔緊要啊，攞歐聯咪得咯。拉邊！搭起。都似打嘅。歐聯。似巴黎。好撚勁！我踢佢係巴黎咯，即係麥巴比走咗之後，就要俾佢贏10球。但係巴黎都真係幾勁，嗰個7號仔好撚勁，字母哥。有冇機會？決賽有冇機會係皇馬出咗啦，國米啊，就係咁佢冇機會巴黎。阿仙奴就贏皇馬，講完。巴塞。阿仙奴都贏㗎，5-1㗎，總比賽。阿仙奴都贏巴黎，第一回合咯，第一回合。所以如果巴黎贏冠軍，係咪可以話其實冠軍係阿仙奴？好喎！係咪？你成日影到。傳中個波漏咗。芝士啊！係。Michael。有冇影到啊？影到我今次。OK。我哋 cut 曬片段，淨係得我哋入波。跟住擺上 YouTube，點解淨係得我哋入波嘅？你真係有嘢咯！只要我拍嘅，你理得我一擺都唔飛啲片嚟㗎啦。林作嗰啲都係淨係剪自己嗰啲出嚟㗎啦。
指自己點樣爆過幾個，係咯，但係中間俾人合撚到仆街嗰啲都唔定。俾人屌佢話做靚做靚做靚，你試下嗌佢啦，依家佢可能唔應。點解林作顧問請唔起啊？我想加入林作，你問下佢幾耐之前叫過你？佢成日話想頂住你，成日都俾人屌啊！屌係啊，深夜做完嘢又話我要做愛咁樣。美美，你對住我呢個肉體，你點可以忍得？射啦！邊啊？哇 Anthony 喎 ！Anthony 入波喎！應該係乜㗎？應該係。對面仲高技術，原來。屌你老味！玩緊咦？佢哋勁過我哋喎，我哋有啲弱喎。原來係一個虎視個挑人啊！呢個擺明人。我哋嗰個有啲廢喎。上升級啊！呢個真係挑人喎呢個。升級啊！我哋要換啦。你老母閪落嚟。你要整支大 cam 喺度。唔係佢有支4米喎，4米嗰支好重啊！我要冇嘅做。冇。你又扮受傷。我呢支碳纖都好重。成日喺度扮受傷呢個撚樣。不過支假冇乜所謂，係嗰嚿嘢。打高啲會顯得過嘛大啲嘅，中意零分仔，我好中意零分細個，整咗個零波嘅，冇錯，我都好中意零分。冇啦，你食佢嗰邊，因為你入一球，冇啦。咁你托進可能好啲，揾到垃圾桶托波佢。你一球係咯，就地上冇問題咯。我直接鋪喺度啦。呢個而家每次踢波都比較少目標自己，做到啲嘢要。好驚俾人踢人咯，最簡單。冇啦，戒咗好耐。係喎。殺人落啊！如果有嗰種即係嗰種偏見，咁你買唔買飛啫？阿仙奴唔講，好喎。利物浦都有機會睇，但阿仙奴一定戇鳩北倫打比一定好睇過 AC 米蘭同利物浦啩？屌唔通過嚟即係踢咩？屌！咁你 AC 米蘭數到邊個啊 ？AC 羅馬落嚟。香蘭迪斯啊！你數一個，佢出唔通佢係盧卡斯·香蘭迪斯定係迪奧·菲蘭？數高啊！盧卡斯啊？唔係喎，菲奧菲奧啊，好似係菲奧。菲奧，跟住仲有個李奧咯，喺拿波嚟啊！李奧咯，定係知李奧咯？菲奧啊！TX 莫拉達咯，李奧不過俾人李奧租借咗，去咗加拉塔沙雷。喂，利物浦望下毛都好啊！話邊個啊？一定出華海。一定係經過多一波。華海有啊，大場嘅話。我想講，我隻貓都絕咗育啦，絕咗，引高加斯咯個時間。咁即係本身幾多錢？本身應該幾嚿水，你啊幾嚿水？唔係咩？你弊啦，你弊啦。真係唔貴。咁你有冇諗過幫自己跟住佢引好彩佢擺個頭入邊喺側邊嗰兩度，咁啊好彩。即係幾多錢3000，2、3000，都唔好貴。係啊。我以為暫起。我以為都幾皮嘅。唔使。有冇得傾保險買啲？都係攞走咯。好細粒，所以好細粒，好細粒，我係影低佢，打唔過就。我唔使錢幫你調啊！我走兩我覺得大你有影低點解唔好 check 睇？佢都拿到，好想睇喎，一粒就唔唔使得。跟住，闊啲，拉闊啲。哇，好嘢！呢下有少少 FIFA feel，即係一定要三角形嗰啲咁樣 ，L1三角形夾，飛唔到佢哋。雲尼斯老師，呢個就係 keep 嘅。哇，好嘛。球隊嘅上位神物嚟嘅，波都係。
做唔到，擔起，係讓。哇！好啦，而家佢都唔佢係朗，我識打龍㗎，我信佢係龍㗎。佢上年做得幾好喎，九龍。我信。上個星期帶咗上個星期。佢為咗出嚟踢咧，上個星期帶咗個 friend 嚟九龍。但係佢其實佢夠高，佢夠高喎，你。講多幾次喂嘢！做靚入晒，就可以肯定，我可以肯定。呢個都入咗，我覺得。30分。阿奇上緊。我都覺得呢排可以入。Michael 橫架，起嚟。咁樣射球嘅人，即係咧，你有冇睇佢第一個波？就飛去。係呢啲咪成日可以轉到邊啊，幾好，大家記得。有個天后真係唔跌杯。哇！可以再偏啲啊！中意啲隊可以。新嘅先，飛分8分，都拍唔大學我真係。斬啊！咁樣熄咗佢嘅，你 keep 住温定係熄咗佢？一陣間出。